早晨啊，大家好啦！情人節快樂啊！咁啊，元宵情人節快樂就股市就快上啦。咁果然呢個市咧係真係快上嘅喎。咁啊，一開波嘅時候咧，競價盤咧22289啊，咁啊已經係高開129點噶啦。咁啊，最高啊飆上去224齊頭啊，咁變咗咧嗰啲熊仔224咧又殺一注咯噃。咁啊〜而家回落去22380都係回落20點嘅啫，由高點。但係喺低點嚟講咧，就抽上咧差唔多咧係110幾點嘅嚇，咁啊相當亮麗嘅走勢。咁恆指方面咧，開2382咧就217點嘅升幅啊嚇，咁啊0.98%，咁但係都唔夠國指嗰個升幅啦，1.12% 升幅勁㗎嚇，咁都要睇下內地方面點樣走勢啦。咁啊仲有係私人醒財網嘅特派評論員 sysfanclub.com。咁今日嚟講就20分啦，有時就係14分啦，咁視乎工作量咁，但係都係咧盡量提早同大家俾個開市嗰個情況，然後判斷後市點睇嘅。咁好啦，今日咧打開個圖咧，其實就係日線圖嚟嘅。咁今日嚟講咧，就一早圈咗呢個圓圈嘅時候咧，就見到咧8點半出咗街㗎，呢個圖冇得改啊。咁啊變咗嚟講咧，而家咧就喺呢個圈裏邊嘅。咁啊，其實就係進一步咧上補呢個22450同埋呢一個22019嗰個裂口啦。咁但係由於早排咧已經補5條2啦，咁所以佢而家咧就喺5條2之上，但係450之下就補咗呢個裂口。咁補咗咧，其實咧今日咧就千祈唔好開呢個陰燭，即係高開低走啦。陰燭即係如果高開嗰個位咧，其實今日嚟講係22382。咁如果係收市低過22382咧，咁就會造成呢個烏雲蓋頂。本來琴日都有少少烏雲蓋頂，今日再嚟咧，咁就好大問題㗎啦。咁有可能咧真係反彈都近尾聲，或者強弩之末啦。咁但係其實真正嘅阻力位咧就係呢個頸線啊，呢個頭肩頂嘅複式頭肩頂嘅頸線咧，亦都係一個裂口位嚟嘅。咁呢個係咩位啦？2733同呢個225+2之間嘅任何一點，咁而家嚟講已經係好水尾咁，所以呢，高開咗之後呢，其實真係唔係好高，唔係好高追，唔係好制得過嚇。咁啊，但係呢，唔係表示佢今日即刻會回嘅。咁變咗嚟講呢，佢今個禮拜做得非常靚嘅陽燭呢，佢可以呢下個禮拜先回。咁啊，主要嚟講係睇下美股嘅走勢。咁但係喺個 OBV 啊各方面咧都唔係好配合嘅時候咧，成交啊諸如此類咧，我又會覺得今日係純劫淡倉啦。咁但係劫到收尾嘅時候咧，亦都要注意咧，佢會唔會回翻落去？咁嗱，如果回落去低過咧，已經係382已經係陰燭噶啦。但係如果任何時候啊低過呢一個21962咧，就整個彈勢咧就一定玩完噶啦。咁啊問題就係而家暫時冇咁明顯嘅時候咧，就係可能整個旗形整固啊咁樣，再係攞呢個22151呢個位咧，即係2165度啦。咁呢個位嚟講咧，做咗個整固，然後再上都得。咁所以而家嚟講咧，呢個走勢咧唔係咁易搞，但係咧就值博率就低咗噶啦嚇。好啦，咁啊講到呢度先，再睇下咧個市況咧。再試22400嘅機會都仲有嗰隻喎嚇，咁啊好啦，講到呢度先，下個禮拜一再見，情人節快樂，拜拜。